咩啊？依塊玻璃，你話就依塊玻璃500斤？邊度有實地樣板房，邊度就有河豚。今期咧，我哋嚟到呢個曉港公園隔離嘅越秀貴東曉啦。整體嘅樣板房嘅話咧，已經展示好晒出嚟啦。2梯5戶嘅一個設計。今期咧，我哋睇佢嘅一隻王炸產品，89方3房大主套戶型，而且呢個產品嘅客廳開間咧，可以咁講係海珠區嘅獨一檔嚟㗎啦。開間可以做到成5.2米嘅，聽出陽台嘅設計，全部幫你做咗晒封窗㗎啦。交俾你嘅玻璃全部都係攞晒啲國家專利嘅2到4層嘅鋼化隔音玻璃，佢嘅隔音效果係簡硬嘅。咁而且咧，餐客睇一睇呢一傳統戶型嘅話咧，非常之廣府系，亦都非常之符合我哋本地人嘅。咁呢邊係我哋嘅呢個廚房位置啦，U 字型嘅灶台，除咗傳統嘅3件套膠標之外嘅話咧，亦都係配備咗呢個蒸烤一體箱去俾到大家嘅，鞋櫃位亦都有㗎啦。而且依家嚟講嘅話咧，佢仲加推咗隻84方嘅戶型產品啊，由原先嘅89降到84，總價段嚟講咧係低咗嘅，起步價係430萬起嘅啫，非常之值得購買嘅。咁而且咧，由5.2米嘅呢個客廳降到去呢個3.3米嘅呢個開間，但係如果係陽台控嘅你咧，有福啦。5.2米嘅陽台，佢竟然可以增加到去到5.5米嘅，到時咧喺呢個陽台可以再連通入去我哋嘅長者房嘅。其他位置嘅話咧，基本上大細咧係冇咩變化噶啦。咁而且咧，到時候我哋係4開間，全部都係西南向嘅，可以望到我哋呢一個17萬方嘅曉港公園。你過嚟感受下我哋呢個景觀先，全景窗嘅呢個落地玻璃，我哋依家咧喺6樓嘅呢個高度啊。呢一個視線衝擊嘅話咧，真係要你親自過嚟實地，你先至可以感受得到嘅。而且我哋呢間房嘅話咧，因為佢係全景窗嘅設計啊，佢係冇梁冇柱，望翻出去個 view 嘅話咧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噶啦。每一個空間感嚟講咧，都係唔差嘅。呢一間咧已經係我哋最細間房嚟啦，但係你記住，到時候咧係4開間西南向，望晒成個曉港公園噶。咁我哋個小書包嚟講嘅話咧，亦都係喺我哋馬路對面嘅一個海外庫啦，430萬嘅總價，我覺得係物超所值噶。有興趣嘅關注我條。